而家搭捷運去酒店先。橋山 MRT 電梯開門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嚟到酒店啦，呢個酒店咧16樓咧就有餐廳啦，同埋有呢個做 gym 嘅地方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做 gym 嘅地方啦。呢度就係做 gym 嘅地方啦。然後呢度咧就有洗衫嘅地方。好，跟住我哋去睇埋呢個餐廳嘅部分先。呢個係酒店食早餐嘅地方嚟嘅。餐廳嘅部分啦，咁而家因為咧我哋未入得房啦，而家我哋嚟到酒店咧都大概2點鐘啦。咁佢呢個時間咧就話餐廳呢度咧就有啲小食啦，有啲飲品啦，可以俾大家去休息下，坐喺度食下嘅，係咩？應該就係呢啲啦。有啲餅乾，有啲飲品咁啦。呢度有部濕紙巾機，撳呢個按我就可以有濕紙巾。你就會得到一張濕紙巾。收咁啦。高科技，有2張濕紙巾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喺酒店食完呢個小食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喺附近行下，諗住揾下呢個睇下有冇 Family Mart 先，因為咧而家未夠時間可以攞房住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 Family Mart， 去台灣必定會去嘅地方，出發。杜先生喺度睇緊 Google Map 大路啊！